咁其中一樣喺郵輪上面嘅活動呢，就係呢啲咁樣嘅叫做 Sea Craft 啦。咁今日呢，就係11月11號 Remembrance Day。咁呢今朝呢，就有一個節目呢，就叫做 Sea Craft。咁就係呢郵輪呢，就提供呢啲 Sea Craft 呢，就俾大家去整嘅。咁啊可以識下朋友啦，跟住呢，佢又有啲 activity staff 呢，會教你點樣做嘅。咁啊，有啲人咧就拎完咧就走咗啦。咁有啲係坐喺度一齊做。咁啊，即係有啲似啲退休嘅社區嘅活動咁啦。咁亦都有好多退休人士啦。咁咧，聽日後日就上岸啦。咁頭先呢位哥哥仔 ，Hi Nelson。咁呢位哥哥仔咧就 Can I share your story with the audience? Sure. 咁啊，前日咧喺巴拿馬咧先上船嘅。咁咧，今日第一日咧就過運河啦，跟住第二日咧就佢生日喎。咁今日咧就即係翻工啦，所以今日咧係第4日上船嘅。咁叫 Nelson 喺 Jamaica 嚟嘅。咁啊，anyway，咁啊有呢啲咁啦，咁啊好似退休嘅院舍咁樣。咁有啲人就拎咗拎咗啲嘢走咗啦。咁啊，我咧本來都諗住坐喺度整下嘅，咁但係咧好似阿爸咧就今日起身咧就話去食早餐啦。今日大家都瞓到好晏，唔知點解。咁啊佢都瞓到可能成10點幾11點。anyway，咁而家去食早餐啦。